Hello， 大家好啊，我係夢姐，今日就去到萬科廣場呢度玩啊！呢度咧真係好適合一家大細咧，開開心心嚟呢度咧玩足一日啊！未訂閱嘅朋友咧，記得點訂閱，撳埋個鐘仔，咁就唔會錯過每一次精彩嘅內容啦。萬科廣場咧就喺坂田地鐵站嘅，喺 D 出口啦，上返地面之後咧，直行咧就會見到隻黑面琵鷺啊，咁呢個地標性嘅動物啦。上咗樓梯啦，我哋一路就向前直行啦。咁呢個地方咧係非常之靚啊。咁我哋會先去一個室內運動場嗰度玩下先嘅。箭嘴指住嗰度咧就係搭電梯嘅地方啦。咁我哋要搭電梯上4樓。出咗電梯，我哋就轉右手邊，然之後咧一路向前直行啊！咁咧好快咧就會見到呢間咧 KL Sports 門口咧都有啲儲物櫃嘅，咁啊方便可以擺啲私人嘅物品喺度啦，咁啊玩得放心啲啦。價錢方面咧，如果玩2.5小時咧，單人票咧就係159蚊，親子票咧一大一細咧，工作日咧就係269蚊。如果係週末啊、假期啊，同埋想玩冇限時嘅話咧，票價咧就會再貴少少。係入嚟玩嘅時候咧，服務員咧就會俾個手帶我哋啊，而家幫手戴翻個手帶。我都戴翻個手帶先。用呢個二維碼就可以入去噶啦。咁啊出入咧都用呢個二維碼噶啦。到咗啦。開咗門啦，入去啦而家。哇！一入到去啦，好似好多嘢玩喎喺度。呢度地方咧都好大嘅，而且玩嘅項目咧都好多，有成幾十種噶。呢個拳擊館啊，咁啊嚟呢度咧揀好個拳套先啦，咁啊然之後可以玩啊。有3個挑戰對象啊！你一個打3個喎你，左勾拳右勾拳啦喂，左勾拳右勾拳，可唔可以飛腳？係呢度有個星空大戰啊！呢度都有保齡球玩啊！服務員咧會協助嘅。哇，犀利喎！呢個落得係要換對保齡球鞋先，然後先至玩啊！攞翻自己啱重量嘅保齡球啊！睇你中唔中？我可以全中。得喎！哇，全中啊！喺呢度咧有得射擊噶，射嗰啲樽仔啊，一嘢中。呢度都有飛鏢，呢啲全部考眼力噶。佢有得飛鏢咧，可以飛有幾支嘅。好，開始，睇飛唔飛得中。嘢都得喎，吉到佢喎。中間啊，中間啊！呢度咧都有卡丁車玩嘅，咁佢有一定嘅速度啦，咁但係係非常之安全啊，所以大人細路咧都啱玩啊。一個方格大戰啊，有個挑戰下先。哇，好大啊呢度，揀啦去挑戰自己啊！避開紅色啊！喂，死啊紅色！呢度有得射箭啊，考下眼力啊！去咗邊啊？去咗白色嗰度啊！再嚟個啊！咁多箭俾你操！我發覺好多人咧都好中意玩射箭㗎。呢度都有射擊玩啊！啲子彈咧入翻落個窿嗰度先，一粒子彈打一下。呢度有條紅橋啊！上去睇下啲咩秘密先。別有洞天喎呢度，可以落去喎，睇下先，有啲咩啊？呢度好多房喎，咦？呢度有得打機係間房嚟㗎，哇，好靚啊，好得意啊！呢度有間馬里奧嘅，不過有人用緊，我就唔影啦。馬里奧主題房，睇下隔離先，睇下呢間咩房啊？音樂主題房喎，睇下先。哇！呢度應該又可以唱 K 嘅呢間房。仲有麻雀房啊、軍趴房啊、KTV 大包房啊，玩得攰咧可以入嚟呢度玩。呢度咧都有斯碌卡可以打嘅，哇喺掂喎，入到球喎。中意咧打桌球咧喺呢度咧就免費打，掂喎。呢度咧係籃球場啊，哇好靚喎籃球場。
唔中啊！加油啊！加油啊！喂，遠啲啊，攞個玩得攰咧，按摩椅都有喺度。呢度咧都有個跳舞機嘅，你可以跟住玩，不過佢要掃碼嘅。啊嗱，呢度有唱 K 房啊，呢度。你有冇唱下 K 啊？有去唱 K 啊？哇！呢間房好靚喎，呢間好有電子味道啊！睇下呢間年輕人啊，你呢度唱 K 特別年輕啊！哇，氣氛都幾好喎呢間。呢度有個9D 嘅 VR 精彩影片啊！咁佢每隔15分鐘咧就會播放一次嘅有唔同嘅片嘅。用 VR 去坐過山車咧，咁因為佢都係比較安全啊，所以大人細路都啱玩啊！小朋友咧就最中意夾公仔啊！咁佢呢度咧都有幾部夾公仔機嘅。想體驗下騎馬咧，呢度有啲騎馬機嘅。咁佢有啲細馬啦，咁又想刺激啲咧，佢就有部大啲嘅騎馬機嘅，咁啊比較刺激噶。卡丁車咧就好多人中意玩嘅，都幾多人排隊啊！咁啊又想揸車嘅話咧，咁其實都可以玩下呢一部機啦，個真實感咧都幾強噶。中意打機咧，呢度咧都有好多部機啦，可以打一齊成家人一齊玩，幾開心啊！另外呢度仲有一個競技飛靶，都係考眼力啊！睇下自己係咪神槍手啊！嗱，我哋揀咗個滑沙度去踩啊！哇，跑快啲啦！喺個沙度嗰度，練身喺度，係加油加油加油，跑快啲，踩快啲！啊，風景都可以轉嘅，而家去咗光輝大道啊，踩嗰啲叢林啊，咁其實佢有唔同風景咯，可以揀嘅，咁啊揀個自己中意嘅去踩咯。玩到口渴想飲嘢咧，喺入閘門口都有個小食店可以買嘢飲啊！呢個室內運動場咧，其實而家咧都增加咗新嘅項目嘅，好似有溜冰場啦、碰碰車啦，同埋 VR 大空間嘅，咁啊又多咗啲新嘅項目可以玩啦。玩完之後咧就可以行下商場啦，因為萬科廣場呢度咧都係一個大型綜合性嘅商場嚟嘅，咁啊又有食肆啦，又有得買衫啊，又有得玩啊，同埋咧仲有我哋香港人最中意去嘅盒馬先生啊，去超市嗰度可以買嘢食啦，同埋喺呢度咧亦都可以有好多熟食啊、撈海鮮啊，就最啱我哋。今次咧我都喺盒馬先生嗰度咧食埋個晚飯啊，先翻屋企啊，咁啊所以嚟呢度咧真係可以玩足一日啦。加上呢個商場咧都好多好得意嘅呢啲大公仔啦，好靚啊，打卡一流啊！如果大家想嚟呢度玩呢，搭地鐵嚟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喺蓮塘口岸搭2號線去到黃貝嶺站，轉5號線呢就可以去到坂田地鐵站噶啦。喺福田口岸搭10號線去到五和地鐵站，然之後轉5號線就可以去到坂田地鐵站。睇完條片記得幫手點讚、訂閱同埋分享啊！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多謝大家嘅支持，拜拜。